Hello，又係 Maureen 同你講地產嘅時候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唔講地產，今日咧就係大家同大家去玩。咁因為我哋今日咧去到Burnaby 嘅 Central Park，就同大家燒下嘢食啊、picnic 啊。咁我今日就 sponsor 咗呢個 event 咧，就同大家我哋有50個人到啦，50零人啦可能。咁咧就喺呢一個地方咧就enjoy the sun and also enjoy the weather here。因為每一年嘅 summer 咧，其實咧就係即係時候咧就係我哋溫哥華嘅人咧出沒嘅時候啦，因為一到冬天咧就大家都匿埋晒嘅，咁所以咧而家 summer 啦，我哋就出嚟一齊玩啦。咁今日大家第一陣我都會俾大家睇下，就係哇我哋真係好熱鬧嘅呢一度，咁啊有嘢食啦，亦都有 sponsor 俾咗啲蛋糕我哋啦。咁好啦，而家我唔同大家講住，因為真係好忙，我哋要 set up 啦，轉頭再同大家分享。So I'm a realtor. So I sell houses, buying and selling. I don't do rental, so don't call me up, if you want a place to live or rent. I don't do that. Oh, hi, Danny. So I only do buying and selling, and this is, I've been doing this for a few years. And if you need any help, just let me know. If you don't, it's okay. We can be friends. Wow, look at this. We have very nice pork sirloin. OK， 你说。这是有肉的，咬肉串是煮肉的。猪肉。这个是什么 lamb 啊？这是羊肉。羊肉。你学那个普通话多久啊？10多年了。10多。你们做什么的？我们就中文学校。中文学校。Mandarin School。哦，哇！很厲害，看到 ，Thank you for helping out。話唔講地產啫 ，Maureen 點可以唔講地產啊？嗱，又去到6月尾啦，市場都係一片淡靜啊，仲依然係買家嘅市場，所以如果你係諗住買貨嘅呢，哇，大把選擇咯，周街都係貨啊，仲要係每日都仲越嚟越多貨添啊！如果到6月嘅時候咧，大概都係有18000間喺市場上邊啦。咁所以咧，如果買嘢嘅人咧，可以慢慢揀，唔使急，睇到啱先。不過如果你係賣家咧，我祝你好運啦，因為嗰個股價好多時都係要低過股價先賣到啊！我都戥你哋心寒啊！其實 Maureen 喺度賣緊一間屋。減咗20萬啊！賣咗1個月啦，都仲未有人問啊！不如大家聽返首歌先啦。原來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也會怕有一天會跌倒。理想誰人都可以，哪會怕有一天只你共我？我哋今日仲有麻雀添啊！哇，乜都有啊！打牌啊，主要是我们打哪儿呀？我不会打牌，那你好叻啊！没关系。我哋又好開心啦，喺一個咁樣嘅環境裏面可以自由地唱歌啦，亦都有一啲真係原來一啲好隱藏嘅歌聲喺我哋當中啦。小朋友嘅又喺度即係鋪晒地下喺度吹 bubble 啊、玩啊、食嘢啊咁樣，咁啊真係好開心，好開心！大家帶咗好多凳啊，即係麻雀啊。有啲人喺度打麻雀啊，咁咧就即係大家都即係分享咗好多大家嘅故仔，同埋亦都係真係有好多嘅交流咯嚇。嚟等下，想俾大家睇下我今日呢一個 banner 啊，新做嘅 roll up banner，咁咧就係即係方便我出嚟有陣時做 event 嘅時候用啦。咁我就有一句説話咧，都係我自己嘅座右銘嚟嘅，就係 selling your house like mine。即係賣你個屋就好似係賣我自己間屋咁樣，呢一個係我自己嘅 slogan。咁我希望咧日後咧即係可以幫到大家多啲啦嚇。咁如果咧你有喺房產嘅情況，你有需要咧，可以隨時同我聯絡嘅。好啦，今日講到呢度差唔多啦，下次再傾啦，拜拜。